應該係錯覺，拆唔到嘅原因係因為放得唔夠油。又唔係話驚嘅，中咗真係普通咁咯，因為始終公司有人中咧。我夠同一架車人哋中咯，暫時都係一條線咯。Hello， Hi， 大家好，我係草莓。今日係一個打緊颱風嘅日子，本身就安排咗聽日咧去長洲玩嘅，去唔去得成咧就睇下個風有點落。而家咧執緊啲淋淋滲滲嘅，而家咧怕出有啲沙啞啦，或者新冠病毒潛伏期，可能我多慮咗。咁呢幾日我都會除咗做快測之外，去做多一次傳統嘅檢測。而家係就做6點半，而家我就唔知落咗風後未，我出唔到聲，好辛苦。考慮9至11點改發3號颱風信號之後，再做多一次快測。完全測唔到。嚟掉。看到一個測嘅話，會死人，一路都做錯，要翻呢度等1分鐘。真係2條線啦，用淡咧就2條線。我係咪要去隔離人？成全個快測結果先，其實我就唔知呢啲蓮花清瘟膠囊係咪真係有用啲，呢啲一食就食死啦。咁我而家收咗一陣先，已經過咗一段時間。咁我而家食咗啲藥嘅，食咗少少嘅藥，而家咧就其實瞓咧又瞓唔着。其實攞個說明書跟指示我。今次我撩鼻撩到好入，撩鼻呢一條線。你撩深少少，撩到有鼻水啊，有黏液出為止，撩到啲棒濕掟掟。家家中火，稍後聯絡我安排專車接送入住隔離指定設施，即係我要執嘢走喎，喺度打你嘅身份證號碼咯，即係好晒啲嘢喺度等人上嚟，其實我有少少驚。之後等咗好耐都冇人嚟，就去咗沖涼。嚟掉。做咗個檢測唔係快測，咁就嚟咗俾信同埋收翻個信嘅。其實我已經確診係陽性確診。咁我當時因為已經喺網上填咗表格，所以紙本嘅表格咧就唔使再填寫啦。過咗冇耐就通知去隔離。而家要去隔離啦。到達竹篙灣。一個快測探熱針，第2個快測咁營地俾咗一份資料，咁呢份資料上邊有講有啲咩物資呢？甚至一啲入營嘅須知，甚至離營之前要做啲乜嘢，點樣去揾營地嘅職員，甚至點樣去訂物資都有提到。杯麵1個，2個，一包類似咖啡粉嘅嘢，一個蛋糕仔，冬瓜茶，2個茶包。呢啲物資主要都係食物為主。其實我唔知點解要俾個杯麵俾我。第2包物資入邊就有一個梳洗用品，1支水，一個垃圾袋，一卷廁紙。嚟掉。入邊呢有飯啦，有菜同埋有肉，嗰啲菜呢就真係唔係咁好食嘅嗰啲菜嚟。當時我係痛到吞嘢都覺得有困難，所以我就加啲水落去，想有食粥嘅感覺。而家就朝頭早5點就起咗身，一定時人打開個窗睇到出邊咧有啲物資，先係俾咗2支水啦，而家離開上呢台嘢。入邊有多啲水啦，有個麵麻油雞湯麵、黑白配餅乾。
兩包紙包飲品，但係就冇俾紙杯，就叫佢俾紙杯，可能聽朝先俾。同埋我想要多幾支水，我想將呢啲水人倒落去煲，人攞嚟飲啲水喉水落去煲，好怪成件事嘅味道。我暫時都係咁啦，我把聲休息一下先啦。2,000 years later. 就咁樣啦。以下片段係選用後期錄製方式，因為原先片段相機嘅咪冇插好，導致片段出現一堆雜訊。我呢個物資終於嚟啦！一隻杯，兩隻杯。訂物資嘅時候仲以為紙杯，原來係膠杯嚟嘅。訂咗碗啦，但係呢度有兩個港式奶茶粉，唔知味道正唔正宗。大家參觀下間房先啦，唔由出邊開始，呢度就門口啦，轉過嚟就係有張台，咁上邊有一啲嘅物資，一啲個人用品，咁呢度有個 iPad 同埋一個 keyboard，咁我係用嚟做功課打字用嘅。咁呢邊有一張床，咁我就唔係瞓呢張床，咁我主要都係用嚟放一啲雜物。另外呢度就係我瞓覺嘅床，呢度有條毛巾，我就用嚟墊腳嘅。嗰陣時因為話地下有水，然後就人哋俾咗一堆嘅毛巾俾我。張床褥咧就係笠住膠嘅床笠嘅，然後有一張氈啦，呢張氈就係用嚟墊住張棉被嘅。啱啱我就做咗個護膚啦，我真係以為有粥食咯。個早餐而家睇翻我都覺得唔多開胃咯。要加好重嘅奶茶，杯奶茶都幾好飲嘅。快餐一個，兩個，一支水，兩支水。咁跟住之後呢，我會將呢兩支水再倒落煲水個壺嗰度煲。之後應該會再嗌多幾支水嘅。訂物資嗰個系統就唔可以預訂太多物資，所以我會分幾次去嗌我要嗰啲嘅物資嘅，例如水啦，仲有快餐。唔知點解會有啲黑色嘅斑喺度，隻杯有啲塑膠嘅味道，咁所以當時嘅我就諗住用橙皮浸一浸隻杯，啲橙呢就留到轉頭先食。咁我而家呢就斟緊水，咁浸一浸佢，食下啲味先啊。我繼續做我嘅功課，話咁快又到食飯時間啦，派飯啦。不過講真，我連上一餐都好似未消化。樣嘅咩料啊？半夜紅當當咁咩料啊？啱啱就食完個午餐啦，喉嚨真係痛到食唔到飯啦，所以如果有粥食真係會好啲嘅。一個人喺房自嗨，呢條片我就打格仔啦，遲下可能付費解鎖先有得睇到。不過等我到時頻道開咗會員先啦。當時就發生咗一個情況，就係廁紙用晒，咁我當時已經叫咗物資，但係就冇咁快到，所以就令我要去廁所冇廁紙用。我而家呢要用呢個方法嚟去廁所先得。而家到咗晚餐時間，咁個飯呢就係咁嘅，有啲菜，有啲肉，就有啲汁喺度。食剩啲飯，其他都食晒啦。啱啱嚟咗啲物資啦，2盒牛奶、冬瓜仔、芝士嘅廁紙一卷。一次每日攞中意大支少少，應該夠我用7日。食宵夜都唔算好過分，有少少好肚餓，同埋想做一陣功夫，反正食唔晒都係掉噶啦。水超好飲，水超好飲。快餐又係陽性，第3日嘅早餐，總要係粥啦，跟住一個包啊，但係我想瞓多陣先，點解要咁樣講嘢，好似過人啲。
個早餐都擺咗一段時間，都段片係用舊嘅手機去錄，嗰部手機唔知去咗邊，所以條片冇咗。睇翻個訂餐資料，其實啲嘢都唔係話好好食。當時仲有少少未退燒，咁我就問咗相關營地職員點樣去攞藥，唔知喺 WhatsApp 上邊問，然後就係提供咗一個醫管局嘅電話，打電話過去之後再提供一啲藥俾我，類似線上睇醫生嘅概念。啱啱咧就派咗啲物資嚟啦，紙啦，檢測包啦，檢測包同埋快速抗原測試嘅指標唔同嘅應該。佢同樣都可以測試出有冇確診，但係佢檢測嘅方式所需嘅時間都唔同，最好就係跟翻說明書一步一步去做。都想要啲奶茶粉嘅，但係就只有咖啡粉啊，因為本來其實係唔點飲咖啡，因為奶茶同咖啡對我嚟講係好唔同。而家係呢個凌晨，因為本人有啲餓啦，所以就決定開個杯麵食。內褲交叉調味料，水溫去到邊浸嗰個麵先。Later. 其實唔早啦，而家就嚟11點就食咗個早餐，都擺咗段時間，8點送過嚟。不過重點啲俾我咁話，而家食咗嚟先啦啊！俾大家睇下入邊係乜嘢嚟先啦。有包啦，有豆汁同埋有個粥，有個包硬咗。我用我本人嘅方法令個飯整熱佢，因為呢度冇微波爐。因為我擺咗一段時間，我驚佢唔夠熱啊，開一盆熱水浸一浸。呢個應該都係我史上第一個咁樣做，可能係呢個係熱的咁咯。唉，咩菜嚟㗎？見到都唔多開胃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中學啲飯盒咯？嗰啲飯盒咧，硬係咧一定有一格菜，但係嗰一格菜咧睇落去咧都唔多開胃。我中學嘅時候撈落去，但係你話呢啲瓜我食，你仲要烚係嘛？好難食喎，白烚。麻醉佢覺得佢好食嘅話都 OK。啲菜好酸嘅，哇！味覺嘅衝擊啊！嗰啲唔撈落去好酸啊！人哋就吃頭湯，我就吃慘豬。吃個頭頭。介紹一下神新人今天剛入職，嚴總好。既然是新人的朋友，跟我一起吃飯。這種面膜很溫和的，乾皮油皮都適合。啱我食緊橙嘅時候，因為已經都到咗6點啦。呢個粥啦，呢個係應該係魚柳啦，啲咩斑腩嗰啲，我呢啲菜先好食啊！好食過冬粉，佢辣嘅喎，但好味。精緻嘅餐，今日呢餐就係粉啦嗰啲啦，呢係咩粉啦？一兜汁咁樣啦。呢度有兜粥，有兜切粒嘅瓜，同埋有兜紅色汁嘅，應該係茄汁之類嘅嘢。大家睇下我食啲乜嘢啦，有兜粟米嘅斑腩，一啲菜同埋一兜粥落去，咁我唔客氣啦。而家就要嚟填呢一份嘢，咁有樣嘢需要特別留意就係，如果有打第3針嘅話，就只係需要隔離7日；如果冇打第3針，就要隔離14日。咁本人已經打咗第3針啦，喺第6、第7日需要做檢測，只要連續2日係陰性嘅話呢，就可以出營。呢個都算係一個打針嘅誘因。係物資啦，攞咗包 M 巾，1支水、2支水。不過其實營地每日都會派2支水嘅，我就冇嚟月經啦，但係就攞咗啲 M 巾備用。剪冇奶1盒，蛋糕仔1個，
蛋糕仔第二個，跟住兩條紙底褲，平時唔夠底褲着就攞定啲紙底褲嚟着。咁呢度就係同我表妹通緊電話，亦都想試下睇下而家唱唔唱到歌。你知喎，大佬，驟眼睇呢就一條線嘅，實質上呢，我就睇到有條好淺色嘅線，但唔知嗰條算唔算係啦。影出嚟嘅話呢，照道理係應該睇唔到，咁即係我係陰性。開閃光燈好像看到是陽性嘅，應該算，我不知道怎麼算了。這個位置好像有條線，不過很淺色，不過比起昨天啊之前拍的那些沒有那麼深。但如果我 send 張相出嚟呢，我唔圈住嘅話，其實呢嗰啲政府嘅工作人員呢係唔知嘅，係睇唔到嘅。咁我照 send 出去都幾大喎。各位觀眾，今日我哋去見證，我而家係陽性定陰性，照住平時咁做啦。計時開始，得咗未？跟住之後沉落嚟，計時30秒。究竟係陽性定陰性咧？食個蛋糕先，就邊食邊等，暫時睇到係咁嘅。一條啊！但是呢，最好等到15分鐘，好像看到一些東西，好像有一條淺淺的線在 T 那邊嘅。我而家要嚟食嘢。Later. 餐具嚟，不過其實做一隻咁嘅餐。每日呢，當個袋滿咗呢，我哋就會打開條門，有人擺出邊門口側邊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糟糕灣渣里影直擊？糟糕灣渣里影直擊。不會就簽費用新嘅，今日就3號啦。要填啲資料，我1號即係聽日呢，我就可以離開渣里影啦。因為填錯嘅，咪就簽咩入去上，我填咗一份啦。我又填錯啦。我諗住想講沒有高危人士，我就查咗沒有高危人士。呢份呢就填錯咗個日期，呢份呢就查錯嘢，粗心大意。而家做咗快速測試。一陣我就上到快速測試結果，就唔係陽性情報嗰個方法係呈報啦，隔離設施嗰個電話係由應健通去上傳結果。消毒洗手食早餐，廿隻白粥。早餐嘅白粥係好嘅，但係佢唔係包咧，係餃子一隻，好奇怪嘅成件事係餃子一格一格餸白粥啦。呢個就係今日嘅早餐。今日嘅餐好勁。3 hours later. 有時塗低隻面沙啦，麻煩呢個蔬菜啊，全部糟糕啊！呢個食點啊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而家嚟做啲快速測試，琴日到而家做咗都幾多次，濕嘅病。1分鐘開始倒數。今日已經第3次做快測。突然喺我等緊結果嘅時候，有個電話打嚟，話係衛生署。之後我會另外出一條片。知道啊。就是你要請警方去幫你查了，為什麼？個飯拍咗1個鐘，而家要嚟食飯啦。俾大家睇下個樣先啦。係啦，咁樣噶啦，都好雞啊。咁呢個就係烏冬嚟啦，有啲菇，有啲汁咁樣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而家又嚟食宵夜啦，一個壽桃牌嘅鮑魚清雞麵。我同你講，我越嚟越肥啦。攞咗啲美祿粉嘅嘢啦，但係都聞好似咖啡，咁我今晚係唔會忽啲。飲落去係似咖啡嘅，都係個麵啦，食下啲好清好爽。一個擺咗1個鐘嘅早餐。今日嘅早餐，呢個其實睇落去都好齋，有啲木耳，好似係齋嗰啲嚟嘅，味道冇咁好食啊！而家係9月1號嘅午餐時間，原本呢個係走唔到嘅，因為琴日呢，我就好誠實咁樣上載咗快測結果嚟相嚟嘅，都係講翻個結果係點。因為我見到陽性嗰度呢係有條好淺色嘅線，所以就最後都報咗出嚟。今日呢，過嚟個袋穿好我啦。今朝食嗰啲嘢差唔多啫，只不過係鬆化。今朝有米粉，啲伙食唔多啲。嚟
嚟食我嘅晚餐。今日呢，就係喺隔離營咗一餐晚餐。有樣嘢令我好困惑，其實我唔知順邊個結果嘅快測嗰個，因為15分鐘得出嚟嘅結果呢係陰性，半個鐘之後出嚟嘅結果係兩條線，但係嗰條線係超級淺色，所以其實我就唔知順邊個結果。快測嗰個試劑都有講過，超過半個鐘嘅結果呢係無效嘅。以前去做快測，就算過咗半個鐘之後呢，都唔會彈條 T 線出嚟，所以其實呢樣嘢就令我就唔知順邊個結果啦。咁我而家就食飯先，俾大家睇下個飯到底係點樣。今日其實已經係出營嘅，所以我就冇訂啦。佢就幫我訂咗白粥，我俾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先啊。有格咁嘅餸啦，有菜啦，有白粥。9月2號凌晨1點鐘，我瞓醒之後，大概食埋個早餐呢，咁就要離營啦。我一啲都唔會掛念呢度，好想快啲走。啲嘢呢都執得七七八八，今日準備離營。早餐嘅時候再見啦。早餐嘅片錄咗喺紅米碌7嗰部手機嗰度，因為嗰部手機而家唔知去咗邊，所以而家就話俾你聽，我嗰日係食啲咩，同某日嘅某一餐一樣都係食紅當當嘅長通粉，但係個早餐最後食唔落，所以我就攞咗返屋企。文比拉周個灣。係啊，咁個好奇咗